男人啊，男人都係需要新鮮感嘅，你特別你生係咯，男人講係啱咯，講嗰個老細講得啱咯。特別生個細路仔添嘅話，佢仲揾唔翻佢以前嘅感覺啦。你生個細路仔，你生個細路仔仲同以前同一樣㗎，係唔一樣㗎啦，明唔明？係咯，你個老公唔喺你度咧，個心。個心已經唔喺你度啦，佢係個心只係有親情冇愛情啊，明唔明啊？聽聽呢個哥哥講嘢，其實你嘅心態係乜嘢嘅呢個哥哥？你聽我講先啦，佢個心唔響家庭，問題係佢個心唔喺你個身體上啊，你知唔知啊？係咯，啱聽咯。你明唔明啊？咁你覺得佢點樣先可以？佢唔同我一齊嘅點？你一係咧，我哋都你一係咧，你改變唔到你仲係唔想同你老公離婚咧？一係唔想改變你老公，改變唔到你個老公咧，改變你自己啊！你覺得咧？你等等，你作為一個男人，你覺得佢點樣可以改變佢自己嘅咧？咁呢啲係你自己去修行啊，好多種方法噶嘛，但係需要錢啫，係咪？你想點樣去修行咧？你可唔可以教下佢啊？你想你老公揾翻你以前嗰種感覺，咁你個身體可以去改造噶之類嘅。點樣去改造咧？咁點講喺個電話交緊度，好多嘢講唔出口嘅。你可以大概講下，話俾呢個大姐仔知點樣去改乜嘢做嘅？可以改造噶嘛？你個身體明唔明啊？啊，點改咧？修復噶嘛，各種之類噶嘛。啊，依家大把資料有錢，係咪啊？你唔想離婚嘅話，佢可以改變自己噶嘛？你都知道錢字行頭嘅係咪啊？問題呢個姐姐，你有冇錢咧，姐姐？咁每個月佢都俾人6000蚊都有啲嘅，咁都用埋幾多？咁你就要學識去投資自己嘅咯噃。嗱，姐姐啊，頭先上面嗰位男士，我都有啊，我有時候我亦都係做下身體嗰方面啦。你聽我講，頭先咧上面嗰位男士咧，其實佢已經講得好隱晦噶啦，但係你未聽得明，即係好似佢講。嗱，我意思係話我生咗小朋友，怕我鬆咗咩啫？其實我都好緊㗎。佢要嘅唔係上半節嘅快樂，佢要嘅係下半節嘅快樂。咁好簡單一個道理。咁一條橡筋，我哋箍頭髮，箍得時間長，係咪鬆咗啊？咁我哋如果想我而家都好緊啦，我已經上去做下。你唔好嘈住，唔好搭嘴先，你聽人講埋先好冇？你唔好一味咁樣去提你自己嘅意見，但係你又俾唔到個綜合要求人哋講你又搭嘴，咁我點俾意見你咧？我哋姐姐，你靜一靜先好嘛？咁你講啦，姐姐。即係頭先我都講咗，一條橡筋你自己紮頭髮，你紮得時間長都會鬆㗎，係咪啊？咁你係咪會掉咗嗰條舊嘅，再買條新嘅？咁啊，你老公咧其實就係呢個原理嚟嘅。但係如果你將條橡筋攞壺熱水收翻緊佢，咁你老公咪走唔到咯。再加上你外表咧就多啲去嗰啲美容院度咧做下護膚，護下塊面，護下啲手腳。起碼咧睇上去咧都嫩啲，摸上手都滑啲，就唔係鞋霎霎嘅一個黃面婆。即係你老公俾錢你咧，你就應該多啲去美容院，無論係面啊、手啊、腳啊，或者係下半節啊，都去修復下。咁男人就肯定唔中意一條鬆咗嘅橡筋㗎啦，大佬。所有男人都要一條緊嘅橡筋嚟箍頭髮㗎啦。嗱，我講到咁明白，冇理由你哋唔明嘅，大佬。咁姐姐，其實我下面都好緊㗎，就係身體係真嘅。可唔可以隱晦少少，姐姐？仙境姐姐啊，你叫靚女啊，你講呢啲呢樣嘢唔係你唔明㗎。講應該冇問題。我話俾你知，呢樣嘢唔係你自己覺得我自我良好就良好嘅，但係你老公依家唔鬼睬你嘅話，你應該反省下你條橡筋係鬆咗㗎，明嘛？所以你要諗方法，無論係外面去重新塑造自己，整翻塊面咧亂啲，整翻啲手腳滑啲，然之後咧着翻啲衫咧就去翻20零30歲嗰時，就唔好咧着到好似30幾40歲嘅，就扮翻後生啲。首先唔好諗住取悅你老公，首先。